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e 啊。多謝大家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啦。咁 before 我 start 之前咧，我都同大家 share 下我嘅 background 啦。咁我自己本身係一個 headhunt 嚟嘅，咁我做咗10幾年啦。咁頭嗰10年我都係喺啲 global 大 firm 嗰度做 headhunt 啦。咁亦都係 top performer。咁去到5年前咧，我就自己創業啦。咁我有我自己嘅全球嘅獵頭公司啦。咁亦都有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嘅。因為嗰陣時好多人揾唔到工啊，好迷茫啊咁樣，咁我就即係開始咗幫揾工嘅人去寫好份 CV，教佢哋揾工，教佢哋 interview，咁令到佢哋嗰個成功率咧係提高啦。咁 so far 我個命中率係好高嘅，係去到90幾% 以上嘅，係啦。咁所以咧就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一個關於執 CV 啦，真係係啊，或者 interview 啦，就係想同大家 share 5個技巧啦，點樣去答你嘅biggest achievement 呢一個問題嘅，咁就可以令到個 HR 會覺得哇真係好啱啊，或者提高大家去攞到 offer 嗰個成功率啦咁樣。咁咧關於呢個 biggest achievements 咧，咁好多人咧喺我幫佢哋做呢一個 interview 嘅 mock interview 啊，或者面試技巧提升嘅時候咧，都發現咧，大家答咗嗰啲 achievement 咧，好多時候都係一啲自己覺得係最大嘅 achievement 咯。但係聽落其實，咦？點解你唔講嗰個嘅？嗰個好似仲勁啲喎咁樣。係啊，咁我發現有時即係好多揾工仔咧，佢都會係唔知啊，真係好主觀地覺得呢個真係好有成功感啊咁。係，咁咧，所以咧，我第一個我覺得最緊要嘅 point 咧就係，你答呢個 biggest achievements 咧，就唔好 base on 你自己個諗法。你首先要study 咗嗰個 job description 先，你要了解咗究竟呢份工係做咩，呢間公司係做咩，而嗰個 achievement 究竟對唔對應到你嗰個 biggest achievements 咧咁樣。咁譬如話咧，say 如果你已經去到即係第2 round，咁你知道呢一份工係一個 one man band，咁但係你同人講話，我 biggest achievement 係我 build 到10個人嘅 team，我真係好有滿足感啊，好成功啊，佢哋冇走過啊，咁其實都唔係好 relevant 咯。咁所以首先麻煩大家一定要 study 咗個 job description 先，同埋要去 understand 個 job role 同埋間公司啦。好，咁第二咧，我建議大家要 list down 你哋所有嘅 achievements by jobs 先，因為如果佢問你你最大嘅 achievement 係咩？咁你唔一定要答 latest 呢一份工啊，你 even 可以答你之前2-3份工入面嘅一啲 biggest achievements。咁所以最好就 list down 咗你嘅 achievements 啦。咁我相信如果你有寫靚份 CV 嘅話，其實都已經喺份 CV 嗰度啊，咁所以可以拎翻自己份 CV 出嚟去 study。咁然後再去 identify 邊個係 biggest 咧？邊個係最 most relevant 咧？咁就可以用嗰個去做答案啦。好，咁第3啦，就係唔好淨係 focus 喺嗰個 result 嗰度。咁個意思即係咩咧？譬如有好多人佢會覺得個 achievement 就係我幫公司有150% 增長咁樣，咁就淨係講話係啊，我幫公司攞到150% 嘅增長啊咁樣。咁咧其實咁樣就唔係話答得唔好，咁亦都唔係話呢個唔係你最大嘅 achievements。咁但係你真係咁啱有呢一個題目可以俾你答嘅，咁不如你講多少少。即係 focus 落去你去做到呢一樣嘢個 result 之前，究竟你係點樣去 overcome 到嗰個 challenges，同埋個 process 究竟係點樣嘅咧？咁你都花啲時間講下啦，咁就唔會一句起兩句止啦。咁同埋人哋去聽到嘅時候，都會知道呢個人真係即係真實有做過呢一樣嘢喎。原來佢係點樣做嘅喎。咁都令到個 HR 會即刻覺得咁可能佢都啱喎咁樣啦。咁所以即係我哋即係 interview 嘅時候咧，唔好淨係話呢一條問題啦，其他問題都係，即係唔好一句起兩句止。其實大家要記住咧，有時佢哋去 challenge 你嘅地方啊，即係 HR 或者佢哋問你嘅嘢咧，其實亦都係你表演嘅時間，因為佢唔問你咧，有時你就答唔到某一啲嘢。其實你好想同佢講嘅，咁所以喺 interview 嗰度都要好好咁樣去準備啦。好，咁咧有好多揾工仔佢有問過我咧，就係話
其實嗰個 achievement 唔係淨係我做嘅，即係其實我都淨係負責某一 part，或者係我未做完就走咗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呢一個都仍然係你嘅 achievement 嚟嘅。即係如果你已經 for example 你未做晒，即係佢個 project 未完你走咗，但係你已經做咗你個 part，呢個係第一，呢個可以係你嘅 achievement 啦。第二就係如果你係 part of the team，你有做一 part 嘅嘢，而最尾個 project 做到，呢個都係你嘅 achievement 嚟嘅。所以咧，我成日都話咧，大家想去有 achievement 嘅時候咧，大家成日都要諗啊，間公司成功就係你成功，因為間公司成功咧，其實就代表即係你就係哇一齊努力先可以成功㗎嘛咁樣。咁我俾個例子，譬如話我有個客佢係一個CFO 嚟嘅，咁佢好想即係升職加人工啦咁樣，但係佢 achievement 即係佢唔知寫咩好。咁我諗下，唔係喎，你間公司咧。即係全世界都知道你哋 grow 得好快，咁你作為一個即係 CFO，你冇可能乜嘢都冇做，間公司就係咁樣。咁佢後尾先話啊，唔係啊，你講得又啱喎，即係其實我呢幾年都真係好即係 regular 幫佢哋做好多 scenario 嘅 analysis 啊。不過佢先嗰度佢哋最尾有啲佢冇用㗎喎，咁樣。咁我話佢有用又好，冇用又好，其實你都幫佢做咗，佢先有得揀㗎嘛。係啊，即係你唔做嘅話，佢冇得揀，佢亦都未必 make 到個 right decision。咁所以唔好淨係去諗啊，我自己個 achievement 係咩？其實你都可以用公司嗰個 achievement 或者公司嘅成功去 elaborate 你自己嘅 achievement 咯。係啊，咁最後咧就係、有少少似我頭先第三個 point 嘅，不過我都再 share 多次，即係我哋去俾 achievement 嗰陣時咧，唔好淨係講話幾多幾多 percent 啊，或者幾多幾多個 follower 加咗咁樣，咁亦都要 share 一啲 actual 嘅 examples，譬如話你係點樣去做嘅，或者係喺咩時候係 grow 到條 team 咧？或者係原來拍咗呢條片就真係 grow 咗幾多幾多啦？或者係我 implement 咗呢個 strategy 就喺幾耐grow 咗幾多啦？係乜嘢嘅 strategy 咧？點樣 implement 嘅咧？咁呢啲都可以真係share 多啲出嚟嘅，咁令到嗰個 HR 又好，或者個 hiring manager 都好，都會覺得哇，原來好實幹㗎喎，呢一個人真係落手落腳去做，同埋係 share 得出，因為好多人咧佢 share 唔出咧，就係可能唔係佢做啊，但係你做嘅話，你一定係 share 到，你因為你做過啦嘛。咁你講翻出嚟，其實亦都係第一，你會有信心去講啦；第二，亦都係會變成你其中一個好 outstanding 嘅 point 咯。咁所以建議大家咧都一定要好好把握呢一個問題，點樣去答啦。咁可以容易啲去成功去爭取到個 offer 咁樣嘅。係啦，咁希望大家覺得我今日呢一個 sharing 有用啦，咁我都會share 多啲關於一啲面試技巧啊，或者啲揾工嘅 tips 俾大家嘅。咁如果你哋有啲咩諗法，或者有啲問題想問我嘅，咁歡迎你哋可以留言俾我啦，或者係喺唔同嘅 channel 嗰度去揾我去傾啦，都得嘅。咁亦都如果你係揾緊工，或者你係想增進自己 interview 嘅 skills 嘅話，咁亦都好歡迎你可以揾我做免費嘅 CV 評估啦，或者有需要嘅話可以揾我做執 CV 啊，或者做一啲 career 嘅 consulting 啊、coaching 啊咁樣嘅。咁期待同大家再之後再去傾啦，或者期待下一個 podcast 同大家再分享更多。好，OK，拜拜。